呢一間開咗20幾年嘅飯堂，仲保留住90年代嘅點餐方式，最重要係人均20幾蚊就可以吃到飽啊！想食地道老廣味道，肯定要揾呢一種老餐館啦！兄弟姊妹們，今日婷婷帶你哋嚟食正宗嘅老廣味道。呢一間餐館由裝修到菜品都充滿住正宗嘅老廣風味㗎喎，唔正宗你揾我啊！哇，你睇下呢一個菜單密密麻麻㗎，佢嘅菜品呢都有好多可以選擇㗎喎。包有一樣嘢你啱食啊！等我依家有點餐先。佢呢度嘅落單方式咧，同香港嘅老店一樣嘅喎，都係保留住傳統嘅手寫落單方式，非常之有傳統嘅風味啊！4樣嘢都係62蚊咋，好抵啊！我哋係22號，咁我哋而家坐定定等食啦。我用咗60幾蚊，已經買到個蒸飯啦、湯啦、艇仔粥啦、腸粉，佢哋仲送埋個蔬菜俾我添啊！哇，真係超抵啊！呢個價錢喺邊一度揾啊？香港一定食唔到咯。老廣規矩，食飯前梗係要飲啖湯先㗎啦。我哋睇下呢一個湯幾足料，有茶樹菇啦，有啲排骨啦，同埋雞腳。等我試下個味道先。個湯清清甜甜咁樣，好好味喎！我 feel 到好補咯。個茶樹菇好爽脆啊，雜雜聲咁樣，佢吸晒啲湯嘅精華，都好入味喎。佢個雞腳咧已經煲到離晒骨啦，滿滿嘅骨膠原，一啜咧就喺你個口腔入邊融化晒啊！佢連啲軟骨都咬得爛㗎。呢個茶樹菇雞腳湯都只係15蚊咋，已經咁足料，你話抵唔抵先？難怪大家都中意北上消費啦！我點咗呢一個香辣牛肉腸粉，望落去咧就同普通嘅腸粉冇乜分別嘅。哇，好足料啊！輕輕隨手一夾，已經有3塊喺入邊啦。佢個牛肉仲多過腸粉。都幾辣喎，仲辣過五香肉丁，但係估唔到咧，呢一個香辣牛肉同埋腸粉又幾搭，腸粉咧又可以中和到香辣牛肉嘅辣啦，跟住佢嘅牛肉咧又可以令到個腸粉冇咁膩喎，佢呢個配搭幾別致，嚟老廣餐廳艇仔粥一定要食啦！哇，你睇呢一個艇仔粥幾多料，因為佢有好多嘅肉啊魚撈埋一齊煮，好香喎，軟綿綿咁樣，佢個粥煮到已經好稀爛，如果呢一碗粥喺朝頭早食啊，簡直係一碗豪華嘅早餐啊！聽聞呢一塊肉餅係鎮店之寶嚟嘅喎，佢個肉餅咧肥瘦適中，加埋啲冬菜鹹鹹地咁樣，所以佢唔使落得好多豉油咧，已經好夠味。一個肉餅連埋啲飯咁樣食，啱啱好，鹹淡嘅程度都啱啱好。我今日只係用咗60幾蚊，已經嗌咗咁多嘢食，哇！飽到我咧，一陣間我要扶牆，我先至出到去呢一個門口度。不愧為開咗20幾年嘅廣東老字號店啊！呢個份量又大，仲要咁平喎。你哋覺得我呢一餐又食得正宗唔正宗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